今日咧就準備開始咯喎嚇，歡迎各位嘅朋友咧，今日嚟到聽呢一個嘅關於我哋嘅面子嚇，我哋嘅面子問題嘅面子啊，就係我哋點樣去診，即係我哋叫面診啊，就即係叫上下你個面喎嚇。咁點解成日好多時候我哋都去睇中醫就哇望下你就知喺邊度？好多時候我哋落嚟一坐低。由頭望到落腳，跟住就講到有80%出嚟㗎啦。咁佢就話：點解你會知嘅？咁喎，咁呢個咧就係從呢一個咧係望診裏邊睇得到嘅。咁即係話我哋真係會係有諸內形於外嘅。咁亦都話咧係都幾準確嘅，因為係以數千年嚟咧，我哋呢個祖即係老祖宗咧俾我哋嘅一啲嘅智慧嘅累積嚇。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又唔係話誒你係咪上完阿之前老師呢一個課堂我就已經可以做即係中醫咁樣去講乜乜乜啊咁，千祈唔好嚇，咁又唔係咁嘅。跟住我哋對於自己認識多啲啦，或者我哋望到自己身邊嘅人，我哋會睇到即係望一望，可能我哋會略知一二啦，心中有數啦，咁樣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咧都係有好處嘅。咁我哋做一個叫預防醫學嚇，咁我哋睇下點樣去上下我哋塊面啦嚇，咁就好多人咧都話要，咦你算命啊？我唔係算命，我哋係算病啫嚇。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簡單嘅簡介啦嚇。咁可能好多朋友咧都知道噶啦。咁簡簡單單我就係一個自然療法師嚇，同埋一個芳療師啊，亦都係健康管理師、整隻師嚇。咁好啦，我今日所講嘅同埋分享嘅咧，純粹係我個人嘅一啲嘅經驗啦，同埋觀點意見。咁同呢個 doTERRA 公司嘅觀點咧係冇話代表嘅嚇。咁但係我哋用精油嘅時候咧，必須咧要按住咧呢一個嘅標籤啦，或者係你嘅醫師啊或者顧問咧話俾你聽點樣去用。就因為咧每個人嘅體質唔同咧，佢都有唔同嘅反應嘅。精油並唔係藥啦，佢係一個天然嘅植物精華。不過佢係我哋大地嘅一個禮物，令到我哋嘅生活能夠帶嚟咧，真係好多姿多彩，或者好多嘅預防，同埋能夠改變我哋嘅健康嘅。咁如果你用得啱咧，佢個可能性咧接近係100%又可以有改善，因為佢冇害嘛嚇，但係有效嚇。咁希望大家都能夠好好咁學多啲去運用下。好啦，咁我哋從古至今咧，其實都已經有呢個講法噶咯喎。原來喺《黃帝內經》裏邊已經有講啦，我哋嘅十二經脈365路，我哋365個穴位嘅喎。咁而佢嘅氣血咧，皆上於面，上我哋塊面，而且咧係走我哋個胸竅嚇。咁咩叫七孔啊嘛？孔竅就係七孔下。咁我哋好多嘅窿窿下，咁我哋血所流過嘅地方咧就必有痕跡。所以你成日去嗰度，你日日去嗰度，其實你就一定會有好多嘢留低俾我哋睇到嘅。所以咧喺中醫裏邊嘅望聞問切四診裏邊咧，望診咧係行最先嘅嚇，先睇下望下，然後再問下，再問清楚，然後最後先至把脈去切脈，去確定你頭先睇到嘅嘢係啱定唔啱咁解嘅啫。咁所以呢個係幾千年嚟，我哋嘅老祖宗透過觀察天地萬物啦，同埋觀察我哋人體嘅規律咧，總結出嚟嘅一個智慧嘅結晶，亦都係最高明而且係預防嘅科學嚟嘅，而並唔係迷信，亦都唔係咩算命，而係我哋係真正係算病。不過從你自己嘅面上邊睇到自己嘅健康可以提早啲去預防啦。如果你知道呢個問題喺度，咁就要睇下啦。無端端點解多咗個斑啊？無端端點解多咗咁多紋啦？又點解會生咁多瘡啊？咁呢啲最簡單嘅嚇，深嘅我哋就未識啦。我哋用個最簡單嘅方法去睇下個疾病喺未發生成為好嚴重嘅時候，我哋喺佢萌芽嘅時候咧，就已經去截住佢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中醫裏邊最頂尖嘅上工治未病嘅精髓。我今日將呢個咁寶貴嘅知識咧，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好啦，我哋首先要睇乜嘢啊？咁點睇啊？梗係先睇氣色啦，先睇面色啦，點樣睇佢有冇光澤啦？咁樣樣，成個我哋中醫裏邊嘅睇叫係氣色，咦，有冇神啊？有冇氣色啊？咁樣，因為佢能夠反映我哋臟腑入邊嘅氣血嘅好同壞，或者係病情嘅輕重下。咁咧，正常嘅究竟應該點㗎？裏邊有講啦，紅黃隱隱，明潤含蓄，咩意思咧？即係話微微地黃。不過又有少少紅喎，咁我哋係黃種人啊嘛，係啦，所以微微地偏黃黃地就啱，又唔係好緊要嘅，咁又有少少透紅，咁你話如果我係白種人喎，咁佢都會白裏透紅係咪？咁亦都有一啲人佢好深色嘅皮膚嘅，
咁但係佢仍然都會透到紅出嚟嘅。最緊要係咩咧？明亮同埋潤澤，我叫有神采。咦，好精神喎！或者你睇到，咦，冇乜神喎？咁點解？一眼而知，一望就知㗎啦嚇。咁就算你學過未學過，其實你都睇到一二嘅嚇。咁乜嘢叫做唔正常或者唔係好好嘅咧？咁有啲異常嘅情況就係，譬如你一望落去，哇嚇咁白嘅，好似有啲蒼白嘅現象喎。咁唔使諗啦，一定好寒啦，仲有一定係偏向貧血，或者係比較虛弱，或者佢近來好攰，捱咗好耐嘢，或者疲勞過度，冇休息下，呢啲人咧都會氣血不足㗎。咁所以咧變咗係陽虛嘅一個現象，又或者佢咧經常係處於一啲冷氣嘅地方，受寒比較多，或者佢本身嘅體質就偏寒啦。咁呢個咧係不容忽視嘅。咁你先睇就先睇呢樣嘢啦。咁好似譬如你話，誒，我而家喺個 mon 上邊，哇，睇到阿老師好白淨喎，好盛喎。咁因為呢個可能有美顏啊嘛，或者係有一啲打咗燈嘅光下，咁咧呢個又唔可以作準嘅嚇。我哋要睇一個咧係喺天然嘅光下低睇到嘅樣，我哋先至為之準確。OK，好啦，咁另外一種情況啦，就係面色比較萎黃啦。咁有啲人咧，佢唔化妝咧，真係黃冚冚嘅喎。其實咧，我好幾年前咧就係好明顯、好明顯嘅。咁啊，阿 Shirley 老師應該都見到啊，當時我係有狀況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嘅脾胃咧係比較差嘅，唔係幾好嘅。因為脾胃差咧，轉化呢個氣血就生化不足啦，即係所謂嘅營養吸收不良啦，食咗都好似唔係好吸收咁啦。又或者咧，消化唔好啊，消化不良嘅現象下。咁啊，有啲小朋友又好，大人又好，你見到佢好瘦，咁食好多嘢嘅喎，咁呢個就一定係吸收得唔好啦嚇，就唔係佢冇食嘅。咁而有一啲人咧，可能你見到佢，哇，成個面一望到佢，Auntie 成塊面都紅咯。咁第一時間有機會咧，佢係血壓高啊。咁同埋咧，就係話佢可能又好熱啊，熱症，佢成日都覺得熱嘅喎，成頭大汗嘅喎。不過咧，你摸下佢下邊咧，佢又好凍嘅喎，隻腳又腫嘅喎。咁其實咧，佢呢種情況咧，就係上熱下寒啦。咁好多時候咧，有啲人咧，佢淨係上面發緊發熱啦嚇，咁就會有變咗咧係有種血壓偏高嘅一個現象嚇，又或者小朋友你見到紅卜卜咧，就好多時都係發緊燒啦。咁仲有，如果淨係兩個顴骨嘅地方比較紅嘅話咧，好多時候咧就係一啲更年期嘅女士啦，又或者喺我以前咁小朋友嘅時候有肺結核咧，咁都會見到就係呢兩個面珠仔咧比較紅嘅。咁或者係啲慢性嘅消耗性嘅疾病咧，都會出現呢個陰虛火旺嘅現象。咁如果係一啲嘅更年期嘅女士嘅話咧，咁更年期嘅時候咧，佢就會出現咩咧？就係佢會下晝嘅3點到5點嘅時候咧，係特別熱啊，紅一聲好熱啊！嗰啲咧亦都係會有時咧會突然間紅啊，會出現呢個現象嚇。咁呢種都算係嘅陰虛火旺嘅一個現象。咁但係有啲人你見到佢面青青啊，甚至冇好多青筋啊、青青瘀瘀啊咁樣樣。咁佢多數都係有痛症啊，寒啊嘛，寒型就氣滯，氣滯就血瘀噶咯喎。咁於是乎咧，就佢個血液循環咧一定唔好暢順噶啦，甚至乎佢可能有好多嘅肚痛啊、經痛啊，或者咧係甚至乎有一啲嘅心臟嘅問題嘅心絞痛啊咁樣樣。咁啊，經常都會呢度痛嗰度痛咁樣樣啦。寒症嘅人咧就會出現咁噶啦。咁所以咧喺面色度咧都可以略知一二嘅。咁啊，而下邊呢個咧，佢嘅面色灰暗同埋泥黑，我相信就算未學過嘅人都識睇噶啦。你一望到佢，哇，病得好重喎，黑掹掹咁嘅，咁仲有啦，暗啞無光嘅。咁呢種情況咧，多數都係一啲腎病嘅病身上會容易見到嘅。我見過一個30歲嘅坐住輪椅嘅，好肥好大隻嘅，不過係黑掹掹嘅嚇，佢要洗腎嘅。咁所以咧，黑色係屬於腎，所以咧你睇到佢咧，應該係腎嘅問題，就一定會係有啦。可能佢唔知，又或者佢已經知道都唔定嘅。咁同埋咧，佢嘅血液循環一定有一個嚴重嘅一個障礙喺度噶啦，又或者長期真係腦裏都好緊要，傷及內臟噶啦，已經係傷及我哋嘅先天之本嘅腎，所以咧佢嘅面色咧就會比較黑啊，咁。
點解我哋光澤咁緊要咧？點解一定要睇顏色啊？即係唔係一定要睇顏色，又先睇佢有冇光澤咧？咁你會見到有啲人咧，佢好深色嘅皮膚。咁我曾經亦都睇過好多人咧，就係嚟到嘅時候，我問佢，你啊，誒成日曬太陽㗎？你成日做運動啊？咁佢話乜都冇喎。咁原來咧，佢一睇咧，睇翻佢個狀況咧，佢原來係有 cancer 嘅。咁同埋咧，佢食煙係長期嘅，令到啲血咧係缺氧嘅。咁呢啲人咧就會係暗啞無光噶啦，咁啊膚色比較深。但係有啲人佢又真係深色嘅皮膚啊，原來佢細路仔就已經叫黑仔噶咯喎，黑妹噶咯喎。咁咧，但係佢係有光澤嘅，喺個鼻哥度你見到有棱啊、面啊有棱嘅，呢啲有光澤嘅，咁就代表佢係唔係佢係健康嘅，佢唔係有病嘅，咁代表佢嘅臟腑功能咧係好好嘅。又或者就算佢而家有病，但係佢嘅病情都仲係可以睇嘅。同埋比較輕嘅。但係如果你見到佢灰灰暗暗啊，冇色嘅，咁即係代表咧佢已經係元氣大傷啦，或者係病入裏啦。咁好多時候我哋會喺乜嘢人身上會見到咧？就一啲好重病嘅老人家，或者係已經好大年紀，咁但係咧又長期食藥嘅慢性病，咁你會見到佢的耳仔咧都會黑埋嘅。一陣間我哋都會講下下。好啦，咁我哋就點樣面相啊？點樣上面啊？嚇，就係我哋先睇下我哋由上邊一路望落嚟啦。咁我哋首先睇額頭嚇，額頭原來係對應我哋嘅心嘅，佢係代表我哋嘅心臟啦，同埋我哋嘅中樞神經系統。咁就如果你個額頭你見到有啲細路仔或者有啲男士、女士都好啦，哇個額頭好靚嘅嚇。咁如果好靚就冇俾頭髮遮住咯喎嚇，呢個係好事嚟㗎。咁咧代表佢咧飽滿啦嚇。印堂飽滿啦，冇好多嗰啲雜紋啦，又唔會生痘痘，即係嗰啲誒瘡啊咁樣啦。咁代表呢個人咧個心神好安寧，心氣比較充足，而且佢嘅心臟功能應該都幾好嘅。咁樣通常咧，佢哋嘅思維都比較清晰嘅，亦都咧係決策亦都比較果斷嘅。咁呢種咧都係好嘅嚇。咁相反就梗係唔好啦。咁如果喺呢個地方啊，喺上面呢個地方喺額頭呢個位，好多時候咧，我都會見到一啲年輕人啊，佢或者係中年嘅，佢哋都會喺呢啲地方咧係生好多嘅瘡啊，暗瘡。咁當然啦，要年輕嘅會比較多。咁點解年輕都會有咧？咁因為佢其實係心理壓力比較重，咁冇理由噶，讀緊書嘅啫喎。哦，因為要考試，考試佢就壓力大啦。咁所以特別咧係上到中學啊以上嗰啲咧，你會見到呢度咧會比較容易有瘡同埋暗瘡嘅出現，因為又要趕考試啦，又要交project 啦，咁啊可能咧又有好多嘢啦，咁或者自己有少少力不從心啦，熬夜啦，咁令到佢更加緊張，驚住咧係做得唔好啦。咁啊，心理壓力一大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飆瘡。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通常都係亂咁食嘢啊嘛。咁誒，亦都係腸胃嘅問題啦。好啦，如果好顏色好鮮明嘅，你見到哇，好大粒好大粒嘅膿瘡啊，咁咧心火就一定好旺啦。咁仲有喎，生滿晒瘡，頭先都講啦，心理壓力大啊嘛，諗好多嘢啊，可能聽日要考試啊，諸如此類嚇。咁亦都會有嘅。咁有時有啲成年人都會有出現嘅喎。咁就唔係真係青春痘嚇，不過咧識排毒啊，啲嘢咧排咗出去，咁咧因為諗嘢多，好多嘢要做嚇，都會有嘅。咁如果有斑，咁就代表乜嘢啊？斑咧，咁啊代表我哋喺呢一個區域裏邊咧，可能我哋嘅心臟會有啲狀況啦。咁好有時咧有啲心肌嘅無力咧，呢度亦都會出現有斑嘅情況嘅。咁但係如果係痣或者一啲皮痣，咩叫皮痣咧？即係話啲硬嘅硬嘅嘢嚇生咗喺度。咁你會見到咧，呢個就係代表佢有個先天嘅不足啊。喺呢一個區域裏邊，先天嘅不足。呢度心咁啊，當然係講心臟啦。咁如果係肺嘅，咪喺肺咯，係咪？好啦，咁因為嗰個痣啊，或者嗰啲嘅我哋叫做一啲嘅膜啊，咁樣唔係今日出嚟噶嘛，係嘛？咁如果你一段時間幾年裏邊生出嚟嗰啲，你自己都要留意啦嚇。咁如果經常會見到嘅係咩啊？橫紋啦，見到好多橫紋喺度嗬。咁見到橫紋嘅時候咧，就代表我哋嘅心律不正啦，或者係心臟唔好啦。咁其實我自己係有嘅，我自己都有心律不正呢個情況嚇。咁早輪舊年嘅呢個時間嘅時候出狀況咧，亦都有機會可能係以往一直冇留意嘅一啲嘅心律不正引起嘅一啲心臟血管嘅問題啦。咁好啦，如果你除咗有一啲好深嘅紋，
唔係淺紋喎嚇，係深嘅紋。咁仲要咧條脷咧中間咧有條好深好深嘅咧，咁即係咧你嗰個心氣不足啊嚇，嗰個腎氣亦都不足，咁咧亦都有機會咧係出現一啲心臟嘅問題嘅嚇，要留意啦嚇，因為心陽不足啊，咁啊亦都氣血上唔到去上邊啦。咁但係有冇留意有啲人咧佢個誒面上邊咧有啲好似啲紅色嘅細細條嘅紅色嘅咁樣嘅，好似血絲咁喺啲面皮上邊。咁唔係話佢面皮薄啊，而係咧佢有心臟咧係開始有啲唔係幾好嘅徵兆啦。咁如果我哋見到有啲好粗喺腳嗰度上面嗰啲咧，就好似係微絲血管爆裂係咪？而佢呢個咧就喺面上邊嘅，咁你就要留意啦嚇，可能有機會咧係心臟嘅問題啦，有好多好細嘅蟲蟲咁樣樣嚇。好啦，咁我哋睇完呢上邊咧，咁我哋就開始睇下我哋嘅低啲嘅3分2，即係一半到左右嘅地方啦，3分2嘅地方，呢度屬於我哋嘅肺區嚇，或者係呢一區嚇。咁樣咧係，亦都可以接近我哋嘅印堂位嘅。咁因為呢度都係屬於我哋嘅心肺嘅，心肺嘅功能嘅一個集中區嚟嘅。咁如果我哋見到呢度，誒黑喎，話印堂發黑啊，見到嗰啲叫咩啊？睇上我哋，哇！你印堂發黑啊，哎呀，倒霉啦，又啲乜嘢啊，死得啦咁樣，咁又唔係咁解嘅，咁只不過係話俾你聽，你個身體亮咗好大嘅紅燈，你要真真正正咁去注意啦，因為佢係我哋嘅心陽不足引起嘅，我哋嘅心臟跳動已經唔夠力啦，冇辦法供養到去我哋上邊，而令到我哋一啲敗壞咗嘅氣咧，係殘留咗喺呢一度，而呈現出嚟暗暗沉沉，咁即係話咧，你個身體出咗好大嘅毛病嚇，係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就要留意啦。咁如果佢唔係黑喎，係紅咧，咁係紅咧，我哋就話你個肺有熱啦，因為呢個係肺區嘛，係咪？但係如果佢凹陷入去咧，就代表你個肺功能咧就唔係幾好咯喎，亦都要留意下嚇。好啦，再落我哋叫山根啦。咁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心同埋肝，睇咪到幅圖嚇？心同埋肝嘅即係一個嘅中間嘅地方嚇。咁咧亦都係誒代表。有人問：如果發青又點咧？如果印堂額頭會發青會點？咁即係個肝唔好啦。嗱，而家呢度就係話你個肝經受寒啦，係咪到？如果你浮現一條青色嘅，有冇成日睇到啲小朋友咧青筋扮鼻梁啊？係咪啊？無論你扮喺額頭又好，扮喺邊個位置都好，其實都係青代表寒，亦都代表肝嘅，係啦。咁即係話咧，肝氣鬱結得好緊要啦，又或者咧係因為鬱結而導致咧係寒受，即係嗰個因為氣滯血瘀啊嘛。咁又或者咧係。經常咧都受寒啊！你有時有啲人咧會着啲衫啊咁樣，或者係冷氣地方，成日都吹嘅個工作地方，咁而導致出現問題嘅。咁我頭先咪講啦，啲小朋友咧咪青筋扮鼻梁，下一句係咩啊？無事夏三長啊嘛。點解咧？因為佢肝經受寒啦，於是乎我唔舒服，因為肝經唔好嘅時候咧，佢會先克我哋嘅脾胃、脾土唔舒服啊，脾胃會唔好啊。肚仔成日唔舒服又唔識講，咪成日喊咯。咁於是乎咧，好多時候咧就會扭計啦，夜晚黑又瞓唔好啊。咁因為夜晚行肝經啊嘛，一到入夜咧佢就睡不寧啊，安唔安寧啊？咁無論係大人或者細路仔，其實都係一樣嘅。有好多唔係細路仔嘅，到大嘅時候，好似我有啲客人佢都幾十歲啊，佢都係扮晒啲青筋啊，呢啲位置嗬，唔係淨係呢度嗬，只不過佢扮喺邊個位置，佢就邊個嘅臟腑就會比較多啲嘅問題咁解嘅啫。係啦，咁啊，大家要記住一點就係青色嘅嚇，就係寒啦。咁同埋咧係肝嚇，咁啊同呢啲都有關係嘅。咁你留意下自己嘅筋腱啦，同埋我哋嘅肝氣有冇鬱結，有冇脾胃唔好啦，呢啲都會影響嘅。咁啊，所以咧就尤其是有啲人咧長期淨係一味做，一味做，一味做，好大壓力嘅工作壓力啦。湊仔女嘅壓力啦，嚇佢就算退咗休都好啦，佢都有壓力嘅喎嚇。咁啊有啲咧就係淨係帶細路嘅啫，佢都好大壓力㗎。咁啊，有啲就係上司俾佢嘅壓力啦，有啲係功課上面嘅壓力，乜都有下而家。咁所以咧，情緒咧亦都係好緊要嘅。最好嘅方法就係咩咧？就係要疏肝理氣，放鬆嘅心情，樣樣睇開啲嚇，咁咧就會好好多噶啦。咁仲有咧就係多啲保暖啦，唔好俾佢自己凍親啦嚇，因為本身佢已經氣滯血瘀而變成青色，咁如果你再氣滯血瘀多啲，再寒多啲，咁咪再收緊啲咯，咁解嘅啫。好啦，咁我哋對落望落嚟咧，就睇到我隻鼻咯嚇，我鼻啊，我哋個準頭嚇，我哋叫做鼻頭先嚇。
咁啊，好啦，咁有啲人就話：哇，個鼻生得好靚喎，有錢喎，係咪啊？咁係啊，但係有啲人就話：咦，個鼻上邊有一有粒癦喎，又或者生咗粒好大嘅孖瘡喺度，咁即係咩啊？佢話破財破財。係咪真係破財？梗係啦，因為你係好熱啊嘛，咁所以咧身體唔舒服咧，可能咧就會出問題，咪要睇醫生咯，咁可能破財咯喎，係嘛？咁就唔係話睇相嗰個，咁其實佢有某一定程度嘅可能啱，可能唔啱都唔定嚇。不過我哋就從醫去睇啦。咁我哋正常嘅鼻咧，應該咧就係淡淡地嘅黃色嘅，因為咧。土屬土嘛，脾胃係屬土，係屬於脾臟嘅功能反射區，所以脾胃係應該係黃色嘅，係啦，淡淡地嘅黃就啱啦。咁如果佢唔係黃咧，係紅色咧，紅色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嘅即係好多時候你會見到嗰個鼻咧好紅嘅嗰啲咧，就係我哋叫做酒渣鼻、酒糟鼻嚇，咁樣甚至冇脹晒出嚟㗎，大一大個咁都有嘅。咁就係佢體內嘅濕熱比較多，可能中意飲酒啊、應酬啊咁樣，所以咧積滿咗喺個脾胃，甚至冇有大肚腩啊呢啲情況嗬。咁但係當佢有啲後生女都有嘅喎，咁就係唔單止係成個鼻頭紅喎，而呢個鼻翼呢個位置咧嗬，成個鼻頭呢成個咧都紅嘅。咁甚至冇咧皮膚好粗糙，女仔都會好粗糙嘅，就係佢個胃熱啊，成日亂咁食嘢啊，中意食甜嘢啊，或者係中意食一啲凍嘢啊咁樣。而導致個胃火好盛，咁佢胃火好盛嘅時候咧，佢又成日飲凍嘢落去撞佢咯，佢覺得熱啊嘛，但係其實越撞就越熱咯，咁就積聚咗好多嘅大便啦，又或者腸道唔好啊，可能係成日屙爛嘅，亦都有機會咧係成日都3日先一次大便都有，咁佢就會出現口臭咯，或者係牙肉容易腫痛啦，我哋叫虛火就會上升啦，咁樣呢啲情況咧都會有嘅，通常係一啲後生少少噶啦。咁好啦，但係如果又唔係紅，又唔係呢個黃嘅，咁而係白嘅咧，咁啊就即係肯定消化功能就好差啦，同埋咧佢個陽氣唔夠啦，我哋叫脾陽不足啊。咁啊陽氣分好多嘅喎，有心陽啦，有胃脾陽啦，有腎陽嘅喎，咁所以咧每一個臟腑都有分嘅。咁而呢個咧即係話你嘅消化功能唔好，你個脾胃嘅陽氣不足啦。咁陽氣不足嘅時候會出現一最容易見到嘅就係成日都好眼瞓，好容易就眼瞓噶啦，坐咗喺度就想瞓覺，或者一食完飯就想瞓覺，因為啲血咧走晒去個胃嗰度做消化，所以咧其他地方就收唔到啦，咁容易眼瞓咯，缺氧啊嘛，係啦，咁就會經常有呢種情況嘅。好，咁同樣我睇下，如果係黑色咧，所有黑色都唔係好嘢嚟噶啦，有一個重症嘅代表，即係話你個脾嘅功能已經去到一個比較敗壞、衰退嘅一個現象。好多時候咧會見到一啲重病嘅病人喺即係嗰啲醫院入邊咧，你會見到佢鼻頭咧係會偏黑噶啦嚇，就係呢種情況，就係無論佢點樣食咧，都係長唔到肉啊，或者係唔吸收啊，甚至無咧已經係破壞得好緊要，可能已經做咗好多化療啊、電療啊，諸如此類嘅嘢，令到佢咧已經咧係冇辦法咧係再吸收，你個脾胃功能已經好差啊，咁呢度都會嘅。好啦，咁我哋嘅五臟投影喺我哋嘅面部啊嘛，咁我哋再睇下啦。去到肝臟咯喎，咁我哋好多時候咧會話兩邊啦，因為呢邊咧係肝經嘅地方啦，咁亦都係一個反射區啦。咁但係肝仲有呢個喎，呢個鼻頭嘅上啲呢個位咧，都係我哋嘅肝嚟嘅喎。咁我哋留意下啦，有啲女士啊，女士比較多啦嚇，咁咧就係會有肝斑，我哋就稱佢為蝴蝶斑，因為左右都有嘅，咁連呢個位置同時一齊出現嘅，咁呢個就叫做蝴蝶斑啦，亦都我哋稱之為肝斑。咁肝斑咧就係即係唔係幾好嘅一個情況啦，即係係好鬱結啦咁樣樣嘅。咁但係健康嘅人咁啊會點啊？咁我哋要先睇下肝開竅於目啦。咁所以咧一嚟睇就睇下隻眼先咯喎，係啦。咁啊健康嘅人咧就係呢個黑白分明啦，炯炯有神啦，即係清澈啦，嗰隻眼睛望落去冇雜。即係冇啲黃黃濁濁啊，有啲人啲眼白好渾濁噶嚇，咁咧眼裏邊咧，如果係就好嘅話咧，好似會發光咁嘅嚇，好我哋叫做好 sharp 啊，係嘛？咦，最近好精神喎，望一隻眼就知噶啦。如果隻眼好想瞓覺咁其實你都知道佢咧係唔夠精神啊嚇，嗰個肝氣不足嚇。咁好啦，但係如果我哋頭先講啦，如果個眼入邊好濁，甚至冇唔單止濁。
而係黃色嘅，咁肯定係肝膽嘅問題啦，肝膽濕熱啦，令到佢咧冇辦法咧係疏通啦。咁咧如果嚴重嘅咧，可能咧已經去到咧全身都黃啊，手啊腳啊成身都黃噶啦，已經係比較後期噶啦，你先至識得去睇醫生，因為先至開始唔舒服嘅，因為個肝咧。好好難會察覺得到嘅，但係我哋中醫咧就可以透過望診咧，可能喺一兩年之前咧，已經係早早咧已經係發現到有問題，咁你可以早啲去處理佢，去清佢，咁佢就唔會去到後邊咧，你要去照呢樣照嗰樣，先至可以發現個問題。不過已經係太遲啦，咁所以咧預早預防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對我哋自己一個保護嚟嘅。咁如果你見到成日有啲人咧，成日都眼紅你嘅嚇，一日咧都隻眼都好似爆眼咁樣嘅紅色嘅嚇，又或者好多眼紅絲喺入邊嘅嚇，咁咧其實咧就係話佢個肺火同埋佢個肝火都好旺，或者佢成日都熬夜，好夜先瞓啊，咁又或者成日睇電腦啊，用手機啊，咁又或者佢成日都發脾氣，又或者咁啱佢發咗一個好大嘅脾氣。咁佢第二日咧可能就會爆眼噶咯喎，咁好多時候咧都會見到呢種情況嘅。咁我哋屋企就有一個啦嚇，咁啊就成日都係咁嘅，咁啊就經常要用呢個精油咧去分嗰啲眼仔，同埋去搽周圍啊嚇咁樣樣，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好精油幫到好大嘅，係啦。咁當然啦，用我哋嘅古法啦，亦都可以用就係咩咧？就係用一啲嘅菊花。嘅水咧嚟到即係焗分嗰隻眼啦，係咪暖暖地去分嘅眼咧，亦都可以清熱解毒。咁我哋嘅羅馬洋甘菊咧就可以啦吓，咁一樣可以做到吓，乳香滴一滴落去，咁樣微微暖，即係暖暖地嘅水有啲分蒸出嚟嘅感覺就已經夠噶啦。咁呢個亦都可以清我哋嘅肝火熱嘅吓。咁好啦，咁如果係眼浮腫咧，或者係有眼袋咧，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脾腎兩虛嘅現象啦。咁因為咧，我哋嘅脾經咧喺呢度啦，咁而且我哋嘅脾咧係主運化嘅，咁而腎咧又主呢個水啊，咁如果兩個嘅水亦都積咗喺呢度嘅話咧，咁即係脾腎兩虛咯喎，咁咧水濕內停啦，於是乎咧你個代謝功能就會出問題噶咯喎，咁我哋亦都可以咧係一陣間咧有啲方法可以話俾大家聽，可以搽啲乜嘢咧可以去幫下佢嘅，咁啊如果我哋嘅肝功能唔好咧。仲有一樣好明顯就可以睇到噶咯喎，就係睇我哋啲手指甲、腳趾甲啦。咁同埋咧，上邊你會見到有啲人咧，啲手指甲上邊有好多坑紋啊，呢個好明顯咧就係個肝出咗好大問題啦。例如佢個肝中毒啦，有壓力啦、脂肪肝啦咁樣樣，呢都係同肝有關嘅，因為肝開竅於目嚇，眼睛其華在甲喺啲指甲度咧，如果有多餘嘅好嘅咧，佢就會好光滑、好靚嘅。咁但係如果你啲指甲起晒坑紋或者係出現咗好多灰甲啊咁樣樣咧，咁已經肯定你個肝就唔好啦，或者係咧嘅毒素太高，好多嘅老人家咧佢長期食藥咧西藥啊，佢咧多數都會有呢種現象會出現嘅吓，就唔係話啲咩感染啊吓，唔係地下有啲咩污糟啊去感染嗰啲唔係嘅，嗰啲感染嘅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吓，你搽啲牛至就已經搞掂噶啦。咁如果你話我哋或者有啲人有啲去即係做即係整嗰啲搽嗰啲灰甲水咁，如果佢真係感染，佢一陣就會冇嘢噶啦。但係如果你10年都係咁，咁你就唔使問啦，搽乜都冇用噶啦。咁一定係要從裏邊去改善自己嚇。咁仲有喎，如果肝唔好嘅人咧，佢都容易抽筋嘅，又或者佢有貧血咧，佢都容易抽筋嘅。咁不過喺西醫嚟講咧，可能就係話缺鈣啦、缺鎂啦，咁佢都容易抽筋嘅嚇。咁呢個喺營養上面嘅不足啦，咁可以補充一下啦。咁好啦，咁另外咧，我哋睇落去啦，下邊呢度啦，咁咧你會見到先嚟中間呢一個咧，就係叫膀胱喎。咁樣咧就都同我哋嘅泌尿系統有關係啦嚇。咁如果你見到呢度紅咧，亦都係代表你膀胱有熱啊嚇。咁好啦，我哋再落啲睇睇就嘴唇啦。咁嘴唇咧就係同我哋嘅脾胃功能有關嘅喎。咁所以咧，當佢如果個嘴唇好靚啊、好飽滿啊，又冇話好乾裂啊、皺嘅時候咧，即係代表咧你個脾胃功能咧應該都幾好嘅，幾食得下添嘅嚇。咁但係咧，如果你話你個嘴唇係白嘅，我有好多客人見到佢上邊成個上唇都係白嘅喎，咁咧下唇就
即係都係淡淡咁樣。咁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係有地中海貧血嘅嚇，或者咧係有一啲貧血嘅現象嚇。咁啊淡白啦，甚至乎咧係會有時誒踎低一起身咧就會頭暈啦。咁呢個好明顯咧就係一個貧血嘅現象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如果你啊，我點確定係咪一定係啊？咁，都仲有一個方法嘅，你可以睇下對眼嘅下邊呢度嚇，揭開佢，睇下裏邊係咪深紅色嚇。如果已經係白白淡淡嘅，咁啊唔使諗啦，一定係貧血㗎啦嚇。咁啊，如果咧個嘴唇紫紫黑黑咁咧，就一定係缺氧啦，循環唔好啦。咁呢個咧就同心臟有關啦。咁又或者佢曾經受過內傷啦。或者入邊仲有啲瘀啦，又或者佢入邊生咗腫瘤咧，咁啊一直咧吸乾佢嘅營養都會有嘅喎嚇，因為大家都要留意，唔好咧睇少呢個嘴唇嘅顏色啦。所以咧，我就唔知點解有啲人咧化妝咧中意咧係搽紫色嘅，我就不敢恭維啦。好啦，咁啊呢個嘴唇咧同埋指甲，如果同時間都係帶紫紫瘀瘀，或者咧係我哋講緊嘅藍藍瘀瘀咁嘅色啦吓，即係又唔係話好靚咁啊，唔係即係撳落嚟咧，唔係撳落嚟咧就唔係話即係呢個紅色嘅嗱，如果想知道啦，撳下佢吓，撳下佢再放翻開吓，咁佢仲係好紅嘅，咁啊真係好好啦。但係原來咧都係白色嘅，咁啊第一就係貧血啦，第二就係咦都仲係瘀色嘅咧，咁其實咧即係你入邊咧嗰個缺氧得好嚴重啊吓，或者堵塞得好嚴重，咁佢就會有瘀嘅情況啦。咁咧就另外咧就係呢個，如果你成日個口有生瘡啊咁樣，或者係爛，我哋叫爛口啊。咁咧就通常都係食錯嘢，或者係食咗好多咖喱啊、火鍋啊、麻辣啊，咁樣令到咧脾胃有熱嘅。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咧，我就想睇下有冇朋友有問題先。頭先星哥好似示意俾我聽，有朋友有問題係咪啊？喺呢度啊，我睇唔到喎，呢度嚇。乾啊甩皮啊，哦，係啦，如果咧係乾啊、甩皮啊咁樣樣咧，其實咧即係話咧你個津液不足啦，咁咧同埋咧你入邊咧可能平時飲得水少啊，同埋咧就血亦都唔係好夠，係供養唔到上去上邊嘅。咁至於點解供養唔到咧？你未必係貧血噶喎，可能又堵塞噶啫喎。咁變咗咧，亦都可能有機會咧，你係啱啱呢幾日咧食過一啲，例如咩咩豬肉乾啊、牛肉乾啊。咁樣樣啦，或者你有作病啊，咁咧佢都會咧導致咧佢會係乾裂嘅，咁你就要呢個要問症啦嚇。雖然我哋今日咧講話係睇面診啦，係咪？咁都睇到七八成噶啦，咁樣，但係咧我哋仍然需要咧係四診嘅嚇，仍然需要問症啦、問診啦，經過觀察啦，我哋要問下。即係佢行埋嚟嘅時候有冇臭啊，各方面啦，仲要睇下佢嘅腎啦，觀察佢嘅腎氣啦，咁好多好多嘅都會即係要睇嘅。咁營養不足咧就好肯定啊。如果你已經乾裂嘅話咧，咁有時咧我哋會可能咧，仲有一樣咧就係話你嘅三酸甘油酯可能比較低嘅，唔夠嘅，因為我哋嘅皮膚啊，我哋嘅嘴唇都好啦，我哋都屬於皮膚之一嚇。咁如果咧我哋嘅油分唔夠，水分唔夠咧，佢都會變成乾裂嘅，就好似我哋嘅皮膚一樣。我哋唔係淨係缺水㗎，我哋係缺油。缺油咧，佢就會滋養唔到啦。因為我哋嘅細胞膜咧係油嚟嘅，如果你唔夠油嘅話咧，佢一樣係滋養唔到嘅。咁所以咧，就你淨係搽潤唇膏咧，都未必可以改善到，因為呢個係從裏邊出嚟噶嘛。我咪頭先講過，嘴唇屬於咩啊？脾胃，咁亦都對應翻我哋嘅心臟嘅。咁你睇下呢兩個地方有冇一啲嘅狀況出現啦？咁我哋要問症啦嚇，所以咧就唔能夠一概而論嘅嚇。冇話，咦！我學咗呢度就一定係，不過即係不離八九噶啦，都有呢個某個情況嘅咁樣。好啦，咁就輪到我哋睇腎咯喎。咁腎咧，我哋要睇三個地方嚇，睇我哋嘅耳仔啦嚇，仲有睇下我哋嘅黑眼圈啦，仲有咧睇下你嘅下巴啦。咁因為腎咧開竅於耳喎，咁啊直接咧就反映喺我哋嘅耳仔上邊嘅。咁啊出世嘅時候咧，你會睇下個小朋友個 BB，對耳仔生得靚唔靚，厚唔厚嚇。咁亦都睇下啲老人家。如果好長壽嘅老人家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對耳珠會好大啦，咁同埋咧就好飽滿啦，腎氣好足啦，同埋佢哋耳仔比較大嘅，比較大嚇。
咁啊嗰個腎氣咧就會比較好嘅，你會睇到飽滿啦、紅潤啦嚇，咁我哋叫做靚嘅耳仔啦。咁但係調翻轉啦，頭先我有提過嘅咯喎，如果一啲病重嘅老人家或者係年紀好大又或者佢係有腎病嘅人咧，你會睇得到佢嘅耳朵咧係萎縮嘅，或者顏色咧好黑啊、焦黑色啊、深色啊咁樣樣。咁咧同埋咧佢呢個代表佢咧即係嗰個腎精咧已經係損耗得好緊要噶啦，因為先天屬腎啊嘛，佢嘅先天之本咧已經被耗損得好緊要嚇。咁同埋咧，佢應該同時都會出現腰膝咧係酸軟啊，成日都會腰酸背痛啊，行得唔好啊，甚至乎冇晒精神啊咁樣，精神萎靡，聽覺下降咧就唔使諗啦，一定有噶啦。咁甚至乎咧係 VV 聲啊咁樣，好多性功能亦都一定係衰退啦嚇。就算佢年輕都好啦，佢都一定會出現。只要佢有呢個嘅顏色同埋呢個萎縮嘅情況，咁如果你見到好多有啲嘅人咧，可能你喺佢嘅耳仔前邊呢度啦，嗬，有幾橫打洞嘅咧，其實佢都已經係出現呢一個咁嘅衰退嘅現象嚟嘅。好啦，咁我哋再睇下啦，話下巴啦，咦，乜下巴都係咩？咁我哋女士好多人咧就話，我哋中意整容啊，整得個下巴尖尖啊，哎呀，真係唔好搞，因為點解？呢個係你嘅福氣嚟㗎。咁咧，原來咧，我哋嘅腎咧嘅腎功能嘅反射區就係喺呢度。咁如果我哋生得飽飽滿滿咧，即係話咧，你嘅腎氣好充足啦，腎主骨啊嘛，咁所以咧，你嘅骨骼咧亦都唔會太差㗎。例如好似啲牙啦。咬落去係有聲音嘅，係唔會響亮嘅，咁但係又唔會話細細隻啊咁樣樣，咁呢啲咧就係腎氣唔好嘅一個現象嚟嘅。咁如果你年紀後生嘅時候都仲飽滿嘅，不過咧越年紀大咧就越下巴變尖啦，唔好以為哇越嚟越靚啊，唔係啊，係因為你嘅腎氣越嚟越差咋。咁咧你一定會出現咧好多時候啲牙咧就會開始變啊細隻啊，誒、即係萎縮啊咁，但係萎縮又同我哋嘅脾胃有關喎嚇，又唔係純粹係呢樣啦嚇，咁係我哋嘅脾胃啊，因為我哋嘅肌肉，我哋上次講口腔嘅時候咧有講過嘅喎，口腔嘅時候係咩啊？我哋嘅牙肉咧就係我哋嘅脾胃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啲牙唔穩固，本身你牙冇事嘅，不過係脾胃唔好嘅啫，咁就唔同嘅咯喎嚇，咁啊但係咧如果你嘅顏色亦都變得暗暗沉沉咁咧，咁其實咧亦都係代表咧係有衰退嘅現象。咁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喂，唔係喎，我淨係咧見到呢度咧，嘴唇以下呢度嗬，全部都紅嘅喎，嗰啲人係咪啊？咁咧佢可能咧係佢嘅婦科有病啊，有一啲嘅可能帶下嘅病，即係我哋叫做白帶啊、青帶啊、黃帶啊、黑帶，可能有呢啲情況。呢個係女士，第二男士咧，可能咧亦都係佢嘅前列腺咧，亦都有狀況嘅，咁你可以留意下咯喎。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睇我哋嘅黑眼圈啦。咁你話，咦，我冇瞓幾日喎，咁黑眼圈，咁當然啦，你瞓翻幾日佢就冇事噶啦，咁呢個唔算數下，咁而係話你無論點樣瞓，佢都係一個熊貓咁樣樣嘅，嗰啲就叫做黑眼圈啦，呢個就係叫腎虛嘅現象嚇，咁咪腎嘅經脈咧係循行去到眼呢個下邊嘅，咁但係咧你個腎水又唔夠，你係咁耗損佢，係咁燒佢，咁呢個咧就會產生呢個嘅陰虛啦，腎陰虛啦，跟住今次就咪腎陽虛咯喎，係腎陰虛啦。咁於是乎咧，一陰虛咧就出現火旺，一火旺咧就燒乾你啦。嗱，頭先有女士有問啦，嘴唇會有乾喎，係啦，咁因為佢都係接近呢個脾胃啦、心啦、心腎不交嘅人咧，亦都有機會咧，好多時候咧會乾，係啦，咁啊，即係我哋啲陰虛火旺嘅人咧，亦都會係燒乾個嘴唇，即係會容易口乾舌燥嘅，咁呢個情形會出現嘅，係你好似飲極水都唔得咁，都係乾嘅問題嚇，肝腎又同源，所以都係同一個群儂瓜能藤嘅問題嚇，係大家環環相扣咧，係解唔完嘅，咁你唔好話。子賢老師，你講出乜嘢都好似又諗住好多嘢講，係真嘅，因為佢係環環相扣嘅，你唔可以淨係依一樣就唔知第二樣就唔理噶啦，咁樣樣啊，我淨係顧上面着衫，下邊唔着衫咁得唔得？梗唔得啦，係咪先嚇？所以咧呢個係我哋身體嘅一個非常之好嘅好精準啊，每一日好精準俾我哋嘅一個健康日記，就喺我哋嘅面子上邊。寫晒喺度噶啦嚇，咁啊非常之好嘅，就好似一架汽車上面嘅標靶啊我哋講嘅即係如果你冇油嘅時候，佢就會着盞汽油燈油燈係咪？咁如果佢個溫度過高，佢嗰個溫度嗰個
燈咧又會着噶咯。咁其實佢每一日都會俾個信號你嘅，即係你係咩唔妥咩唔妥咁。咁如果我哋咧學多啲，咁對我哋自己嚟講咧，係咪一個未病先防嘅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咧？好啦，咁啊，如果我哋唔睇顏色咯喎，我睇完晒啦，我哋而家睇下，如果出紋同埋出斑咁又點啊？咁樣頭先我都講過啦，提早講咗俾大家聽噶啦，就係呢個蝴蝶斑係咪啊？啊呢個位置同呢個位置嗬，大家對稱嘅都有嘅，一個係叫蝴蝶斑，咁就係肝鬱氣滯啦，又氣滯血瘀啦，咁所以咧就會堆積喺嗰度，喺沿住嗰個經脈去到嗰度咧，佢就會留喺度噶啦，咁亦都一定係要疏肝解鬱啦，嚇開開心心，佢慢慢咧其實會淡嘅。咁仲有一個好好嘅方法咧，就係我哋可以用呢個檸檬嘅精油啦，每一晚我哋潔面啦，有美白嘅作用啦。咁亦都可以咧食入去喎，每一日咧我哋可以用呢個檸檬嘅精油咧飲幾滴啦，或者係如果嚴重嘅，譬如你有肝腎有肝膽嘅問題嘅話咧，亦都不妨咧可以飲多幾滴嘅嚇，可以譬如預防一啲嘅膽石啦，同埋咧可以咧清肝排毒啦，亦都可以幫助你清腸嘅嚇。亦都係有好大幫助。咁佢毒素少咗嘅時候，你所積聚落嚟嘅斑就會少咗噶啦。我記得咧有好多嘅朋友咧都有分享過，佢用咗之後咧係有改善嘅。咁一陣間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可以分享嘅，亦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嚇。好啦，咁如果我哋個額頭或者我哋個即係額頭上面一啲嘅叫抬頭紋啊嚇，就係話打橫啊嗰啲咧，咁其實就係憂思過度，因為嗰度係肺，肺咧就係話你思慮過度咧就會憂思會傷脾啦，會傷肺啊咁樣樣，咁所以咧耗上心神嘅啫，咁呢個情況咧喺好多人咧都會見到嘅，咁仲有一樣話就喺個眉心呢度咧有啲川字紋啊嚇，或者我哋叫圓針紋嚇，即係好似掛咗喺度一支支針咁樣嚇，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嚇，咁咧就係近呢幾年裏邊先出嘅啫。可能咧就係因為即係真係咧過往嘅一啲嘅疫情啊各方面咧令到好多事情發生啦，咁令到自己又病啦唔舒服啦咁樣，咁其實有好多嘅憂慮啦同埋壓力嘅，咁令到個肝氣咧就唔係幾好，因為有夜瞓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冇幾耐到咧就出咗嚟啦，咁同埋咧我亦都留意到咧有好多嘅演員啊。特別係嗰啲我見到好多國內嘅一啲大嘅好多嘅資深嘅演員咧，佢哋好多時候呢度都會見到嘅。咁你會見到佢哋咧就扮演好多不同嘅角色咧，都係一啲咁樣，成日都咁樣樣咧，即係好似好深思熟慮嗰啲咁嘅人咧。咁其實佢哋都會經常因為瘦起上嚟咧。會出現啦，咁其實亦都相對應，你留意翻咧，如果你哋睇佢一啲嘅健康嘅狀況，其實佢哋有某程度上邊咧都係有一啲心臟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見到呢度有呢啲咁嘅川字紋咧，我哋都會諗到去我哋嘅心臟同我哋嘅心肺功能咧係出咗一啲嘅問題嘅。咁好啦，咁喺個鼻兩旁嘅法令紋啦，我哋呢度咪胃嘅，由呢度開始落嚟呢個嗬，咁當然啦，法令紋人哋睇上就話好有權啊咁樣，我話唔知啊，我唔識睇，咁但係咧我淨係知道咧呢度咧就係佢個腸胃消化功能嘅地方嚟嘅啫，咁如果佢長期嘅勞損啊，咁咧佢亦都會喺呢個面上邊咧會留低呢啲嘅痕跡嘅，即係成日都會好攰啊、好成啊咁樣樣，咁亦都留意到啦，如果好多時候我哋會睇人哋一個最容易係百發百中嘅一個情況，就係睇你嘅心臟血管有冇塞咧。我哋睇下呢個耳珠、耳垂嚇，我而家戴咗耳環啦，大家可以睇下自己照下鏡嚇，耳珠入邊、耳垂下低有冇一橫一橫嘅斜紋啊嚇。咁如果有斜紋嘅話，而呢個斜紋好深嘅話咧，代表你咧嗰個係嘅心血管咧係有一啲地方係已經堵塞得頗為嚴重噶啦，可能都有好幾成噶啦。咁我曾經試過咧睇過客人咧，我話佢有七八成嘅係已經係塞咗噶啦，咁但係佢又唔覺喎。咁後尾一 check 咧，果然咧已經係八同九啊嚇。咁還好咧，就好快脆咧就去即係佢平時嘅呢個痛嗰個痛咧，原來係因為佢心臟堵塞而引致嘅。咁呢個亦都可以及早咧，就因為我哋能夠觀察到出嚟而幫咗佢一把嘅。咁當然啦，亦都佢有一啲咧就係冇去做手術啦，係嚟做治療啦，咁亦都係完全康復嘅，係嚟有脂肪肝啊，咁呢啲都可以咧係慢慢可以睇得到嘅嚇，亦都係從你嘅指甲入邊咧可以睇得到嚇。咁好啦，咁所以咧就
如果我哋出現咗我哋咁嘅身體咯喎，或者我哋睇到呢個面色，我哋可唔可以及早幫自己做啲嘢咧？可以嘅。咁如果用簡單嘅，我哋講緊精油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大地嘅禮物啦。咁如果你哋真係氣血不足啊，面色蒼白嘅話，話明氣血不足啊嘛，咁當然要補血啦。誒，補血最好就當然可以用當歸啦，係咪？嚇，當歸如果你有當歸嘅話，可以用當歸去到搽嘅嚇，亦都可以做到一個補血嘅。咁話明要溫通散寒啊嘛，溫經散寒，咁溫梗係用呢個溫熱嘅啦嚇，比較性溫嘅生薑啦，去溫中散寒啦。咁我哋嘅腸胃一好咗嘅時候咧，我哋嘅百脈就會暢通好多噶啦。咁如果我哋嘅乳香係精油之王，亦都可以咧將壞嘅細胞咧係快啲凋亡啦，將好嘅細胞去保護，咁即係可以做到修復同埋滋補嘅作用喎。咁所以咧，亦都可以行氣啦、循環啦、行氣活血咧，亦都幫到我哋嘅。咁啊，呢啲咧都我哋都可以建議我哋使用嘅，簡簡單單咁可以將佢稀釋咗之後咧，搽喺我哋嘅腹部啦、關元啊、氣海啊，或者我哋腰後邊嘅命門同埋腳底嘅湧泉穴咧，呢啲都可以補我哋嘅腎啦、脾胃啦。咁同埋腹部咧，亦都係我哋嘅任脈嘅地方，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係增強翻我哋嘅一啲嘅氣血嘅。好，咁如果我哋嘅脾胃虛弱嘅話咧，面色就偏萎黃啦。咁啊，脾胃話明唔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咧脾胃唔好，我哋梗係從胃經去着手啦，係咪啊？咁啊，當然可以係搽我哋嘅足三里啦。咁仲有咧就係搽我哋嘅腹部啦，咁可以咧幫助我哋咧祛濕啦、健脾啦，咁樂活複方咧就比較好啦。咁因為樂活複方入邊已經係一個複方啦，有生薑啊、薄荷啊、茴香呢啲，全部咧都係可以舒緩我哋嘅腹部嘅脹氣啦，同埋咧係強健我哋嘅脾胃。咁當我哋呢啲好咗嘅時候咧，我哋自然咧吸收我哋嘅營養嘅功能咧就會大升啦。咁啊就幫助我哋會快啲啦吸收嘅。咁如果芫茜子啦，咁亦都係比較溫和嘅，咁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幫助我哋消化啦，同埋健脾啦，可以開胃嘅。咁亦都可以用到呢個廣藿香啦。廣藿香我哋大家都知道佢會係芳香化濕啦，對於脾胃嗰個功能咧都好好嘅，係啦。咁或者係好攰啊，或者係飲食唔好啦，我哋好多時候都會用到廣藿香嘅。咁喺中醫裏邊咧，你都會成日聽到有一個叫做藿香正氣片，係咪？係啦，就係我哋成日又屙又嘔啊、肚瀉嘅時候，我哋都會用到藿香啊。所以咧，佢可以芳香化濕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係廣藿香佢精油嘅好處嚇。咁佢咧會比較安全啦，而且係有效啦，純度比較高啦，亦都快脆咁樣滲入去嘅。咁亦都可以使用嘅。咁我哋可以按肚嘅時候就要順時針方向去按啦。咁就可以搽喺我哋嘅足三里，亦都可以咧強健我哋嘅脾胃嘅。咁我哋話細路仔咧，我哋就話若要小兒安，三里常不乾啦。咁啊，我哋嘅足三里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去強化我哋嘅胃嘅功能、吸收嘅功能啦，可以令到佢哋咧係經常咧都個脾胃比較好咧，腸胃好嘅時候咧，吸收就會快啲，可以快高長大啦。咁如果大人嚟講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就係話呢個腸胃嘅問題，但就係可以揾足三里啦，係啦，總之呢個係大穴位啦嚇。突然間好似唔識講，好啦，咁啊就係話，如果面部咧係比較紅嘅潮熱，但係屬於係實熱嘅話咧，咁我哋當然咧比較煩躁啦，咁啊或者甚至冇乾啦、口乾啊、舌燥啊咁樣樣咧，其實就係頭先講嘅裏邊有熱症啊嘛。係啦，咁啊陰虛嘅時候就導致火旺而引致嘅熱症啊，咁呢個咧當然亦都可以用清熱啦，就當然係實熱嘅時候比較啱用啲啦，可以用清熱啦，同埋一啲鎮靜嘅精油去幫我哋嘅。咁啊，薄荷就比較清涼啦，令到我哋嘅人安撫啲啦。咁嘅薰衣草亦都可以安神啦，令到我哋靜落嚟啦。即係我哋叫做撫平我哋嘅情緒啦。如果有血壓上升嘅，亦都有幫助我哋可以降血壓啦。係啦，咁情緒上邊亦都要安神定經啦，係咪？咁但係如果要清熱解毒嘅話咧，我哋不妨用下羅勒嘅，羅勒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做呢一個清熱解毒嘅。咁當然稀釋咗之後咧，就可以搽喺我哋嘅太陽穴啦，或者係我哋吸入嘅香薰啦，薰香啦，咁亦都可以降低我哋個人咧興合合嗰種嘅唔不安嘅潮熱嘅感覺噶吓。咁呢個亦都係可以嘅。咁嗱，講到人潮熱啦，咁咧呢個午後潮熱咧就係屬於陰虛火旺啦，就係一啲可能係咩咧？就係
呢個更年期嘅男士或者女士都可以啱用嘅。咁咧佢哋就係可以即係佢哋一到晏晝3、4點後咧開始就會熱㗎啦，個人覺得興合合咁樣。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幫你到，即係可以揾一啲滋陰同埋降虛火嘅精油啦。咁可以用到一啲嘅檀香啦、依蘭咧嚟到撫平我哋嘅平衡咧，grounding 比較多啲啦，我哋叫做靜落嚟嘅吓。咁我哋就會係對於我哋一啲虛性嘅亢奮咧。即係唔係真啊，唔係真熱啊！你唔好以為自己真熱啊，唔好千祈唔好走去飲24味啊，真係死得噶啦吓。咁咧已經係虛嘅人就更虛咯喎吓。咁我哋反而用一啲安神啲嘅容易做嘅嘢，可以搽喺我哋嘅心口啊，同埋咧可以咧係一啲嘅腳底啊咁樣樣可以放鬆嘅。咁當然啦，我哋仲可以用一啲嘅佛手柑啊、廣藿香啊呢啲咁樣嘅精油咧，係去到幫到我哋嘅。一個嘅情況嘅嚇，呢啲都可以疏肝解鬱啊、天竺葵啊呢啲，其實都 OK 嘅嚇。我經常都實用嘅，我都非常之中意用添。咁如果我哋有氣滯血瘀啦，即係話寒型啊，即係凍啊，而引起一個人好入邊好虛寒，令到佢係唔能夠暢通嘅咧，咁我哋就要用一啲溫通散寒嘅一啲嘅方法啦。咁就可以用到永久花啦，因為永久花有活血化瘀嘅作用啦。咁佢亦都可以有生血同埋活血嘅作用噶喎。咁所以咧，逢係有啲傷口嘅地方，我哋好多時都會用到呢一個永久花嘅。咁而冬青入邊嘅甲基水楊酸咧，有好大嘅鎮痛作用，亦都可以幫我哋咧係活血通絡噶喎。咁所以咧，你喺好多嘅坊間嘅好多嘅油裏邊咧，你都會好多時候會聞到一啲冬青嘅味道啊。只不過佢哋未必係用一啲純度好嘅，可能係用一啲合成嘅咁解嘅啫。咁佢哋都會喺某程度上，你都會聞到呢一種味。所以有時咧，我哋會當我哋搽呢個 Deep Blue 啊，或者搽一啲止痛呢啲嘅膏嘅時候咧，身邊嘅人就話：哎呀，你搽藥油啊，咁樣就係咁解啦。咁就係因為咧，佢哋都有一種通嘅常用嘅，就係薄荷同埋冬青係啦。咁所以咧，而薄荷咧就會令到你涼浸浸啦嚇，亦都可以散你嘅熱啦嚇，令到你嘅個人咧係亦都冇咁痛啦咁樣樣。咁至於你話因為經痛而引起嘅一啲嘅問題嘅痛嘅氣滯血瘀咧，痛到飆晒汗咁樣咧，你可以用士女複方啦，或者再加啲薑咧去溫熱你嘅下腹下，咁咧亦都可以咧係搽喺一啲痛嘅地方啦，咁樣呢啲上邊嘅精油你都可以搽喺你痛嘅地方啦。咁而如果係女士因為經痛嘅，當然可以搽腹部啦嚇，嚟到幫助我哋咧係誒溫通嗰個經絡，希望嗰啲瘀咧係散咗，因為其實咧佢係有瘀喺度積聚咧，佢先至會痛嘅啫。咁如果佢唔係寒咧，佢就唔會痛嘅。甚至乎咧，你搽咗之後咧，盡量咧係熱敷啊！所有呢啲氣滯血瘀嘅，盡量咧都係加熱敷嘅嚇，特別係即係寒啊、紫啊呢啲咧就必須要加啦。咁而其他嘅腸胃嘅問題咧，亦都需要加溫熱嘅嚇。咁其他嘅咧，可以加可以唔加，不過加咗效果就會再好啲咁解。好啦，咁如果我哋嘅下巴嗰度生痘痘咧，咁既然生咗痘痘，就梗係要消炎啦，係嘛？所以要消炎抗菌，我哋可以用茶樹啦、沒藥啦，亦都可以做我哋嘅收斂我哋嗰個傷口啊，係啦，咁啊會叫做天然嘅藥水膠布啊嘛。咁天竺葵咧就可以平衡我哋嘅內分泌，頭先我講啦，疏肝解鬱係亦都可以。所以咧，我哋用嘅時候咧，要大量嘅稀釋。點解咧？因為搽喺面上邊嘅嘢咧，記住唔可以多過3%，最好咧可以再少啲嚇。咁特別係邊度咧？係眼嘅附近咧，一定要大約係得1%度嘅比例嘅啫嚇。又而下邊咧，你都仲可以多少少嘅，係啦。3%到啦，咁寧願咧搽多幾次，就唔好搽好濃好厚嘅，咁因為咧費事咧係會影響嗰個皮膚變厚啊，同埋咧會過度刺激，就有啲人咧可能就會敏感噶啦嚇，佢可能係因為你越係多嘅時候咧，佢就幫你拔毒流膿啊、排毒咧會更加多嚇，唔好急嚇，千祈唔好急，慢慢搽佢一定會見效嘅嚇。好啦，咁如果因為脾胃濕熱，
鼻哥會紅嘅話，嗰啲又點啊？咁我又可以用清熱嘅茶樹啦、薰衣草啦，舒緩我哋嘅炎症啦。咁亦都可以用我哋嘅腸胃問題嘅，咁當然可以用樂活複方啦，因為已經調好咗俾大家，亦都唔需要再擔心去揾啦。咁簡簡單單咁用啦，小朋友都用得嘅，不過要稀釋使用下。咁咪當然咧就如果佢係即係青春期嘅，咁你都會好多時候會見到嘅。咁你都係慢慢搽下，唔好話用得太濃，佢心急嚇，知道嘛？佢見到效果好，佢又搽好多，咁一陣間咧誒誒再出多啲嘅時候咧，可能佢又會緊張噶啦，係啦。咁如果只要話我因為脾腎虛而有眼袋浮腫咧，咁我哋就可以用絲柏啦，因為有收斂同埋循環嘅作用啦。咁咧亦都可以用永久花幫助我哋嘅淋巴流動啊，佢會活血化瘀啊嘛，係啦。咁呢個記住，頭先我話大量啲稀釋下，因為近眼嘅附近咧，我哋就唔好踩眼咯喎，喺個眼眶摸到嘅骨上邊周邊咧，已經可以佢會滲入去噶啦。因為如果唔係咧，你隻眼喐下咧，佢就會滲咗落隻眼度咧，咁啊就會唔舒服啦嚇，會乸噶啦。咁到時咧，你要用呢個椰子油咧，係要將佢咧印翻出嚟啦嚇。咁咧，如果話安全啲嘅，當然可以踩我哋嘅淋巴區啦，譬如耳仔後邊啦、頸啊呢啲位啊，或者我哋呢啲咁嘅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做到咧，係幫佢排毒嘅嚇。好啦，咁如果係關於腸胃上邊啦，或者我哋成個身體裏邊，原來已經唔係今日噶咯喎，咁我哋當然要留意啦，係整體嘅治療由內到外嘅。咁譬如你話我差好多暗瘡啊、濕疹啊，或者好多嘅油脂啊各方面嘅嘢，其實就係因為你入邊好多嘅益生菌嘅唔夠啊，或者酵素不足啊引起嘅，咁啊盡量用酵素加益生菌啦。咁皮膚上邊嘅問題好多時候，同埋我哋嘅大腦啊嘅問題，亦都要可以用呢個 Omega 3啦。因為咧，如果你油唔夠咧，佢亦都會出現乾啊、裂啊呢啲咁嘅情況，我哋叫唔夠油水啊，係咪？咁但係呢啲油要吸收嘅，咁當然要用一啲好嘅油啦。咁同埋咧呢個 Omega 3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穿大腦嘅屏障咧能夠暢通嘅嚇，咁啊防止我哋有中風啊。亦都可以令到我哋皮膚更加靚啦。咁最基本嘅 VMG 就係我哋最基本嘅一個營養嘅元素啦。咁當然你要全面啦。如果你根本就係因為營養不足而引起一大堆連串嘅問題，你講乜嘢都冇用。我就算同你面上晒都冇用。原來你根本就係好唔夠嘅話，咁係咪都係要食啊？如果你係因為你做唔到嘢，係因為你冇食飯而引起嘅，咁你係咪需要食飯先咧？就唔係話我着件咩靚衫，係咪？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嚇。咁啊，另外啦，就如果你循環唔好嘅，咁我哋可以用 Meta Power 加強我哋嘅循環嘅轉化吸收嘅能力啦。譬如腸胃唔好啊，有啲公公婆婆吸收得唔好嘅，又或者嗰個佢本身比較偏瘦啊，吸收得唔好嘅，咁我哋可以用Meta Power 嘅粉啦，個力加強咗我哋嘅整個嘅循環啦，同埋轉化嘅能力啦。咁當然啦，頭先嗰啲係需要㗎啦嚇。咁亦都可以加強翻呢個，亦都可以用呢個 Meta Power 嘅粉啦。咁入邊仲有9種嘅膠原蛋白肽，令到我哋嘅皮膚咧會更加好嘅，更加靚嘅。咁如果你話咦唔係喎，我有糖尿嘅喎，我糖分好高，咁你就可以加埋個軟裝嘅 Meta Power 啦。咁你就可以幫你咧將個血糖咧控制得比較好嘅，而就未必係咧係用大量嘅藥物去做咯，因為呢個係長久身體自己製造翻做翻好嘅能力嚟嘅。你將佢軍隊訓練翻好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個效果咧就唔一樣噶啦，就唔會話你食藥嘅時候好，唔食藥嘅時候唔好啦。如果你成個人嘅細胞都能夠調整翻嘅，咁你所有嘅嘢咧就唔會有大事唔關你事啊，小病是福嚇。OK，好啦，咁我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